維修翻新，一樣穩華聲。呢啲就係澳門翻新工程，好多都係見咗鋼筋啊！呢幅嘢真係爆晒呢啲鋼筋出嚟啦，同埋好多滲漏水嘅問題。我哋負責呢，就係由牆面漆，仲有滲漏水執翻，然之後再翻新樓梯扶手嘅除鏽同埋翻新，用翻我哋公司自主嘅產品 PS38同佢補翻嘅，黏附力強啦，仲有防鏽啦。呢啲就係原來嗰個未有處理嘅，要處理之後呢，除下鏽啊，油翻之後再上翻光油，仲有呢個標箱啦，到時我哋會換翻新嘅，提高嗰個安全標準。啲照明嘅方面呢，都係有啲暗，即係為咗市民嘅安全呢，增加咗大功率噶啦。呢啲就係我哋公司處理好後嘅嗰個效果嚟噶啦。未搞之前呢，真係又邋遢啦，又亂啦。呢個位呢，就係以前呢，就係脫落嘅。要安全呢個問題呢，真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好易見親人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呢，就同佢整翻好啦，然之後再油翻好啦。